講到呢度咧，講下其他。講下另外一個話題啦，呢個都緊要嘅就係翻嚟講呢個宏福苑合安。嗱，我之前有講過嘅，特區政府揾合安呢，其實可能都係因為即係要用錢啦嚇，要賠俾啲即係或者唔好用我賠字啦，收購災民嗰啲物業啦。咁合安後邊就有個華懋基金喺度，咁啊有錢嘅。咁有錢就好做事啦，呢個世界當然係，即係最初我係咁諗嘅，但係而家真係好 Q 黐線嘅香港，我同大家講係佢哋搞呢個業主大會啊，結果冇解決任何問題嘅，而特區政府佢揾合安嚟做呢個接管嘅管理人，而家越嚟越明顯啦，特區政府做嘅嘢唔係真係幫啲災民。唔係真係幫啲災民。最初我諗住，我都即係認為咧，特區政府都唔會咁衰啩，唔會咧就係好似啲人講話去即係害啲災民。結果而家你睇到特區政府去做嘅嘢咧，係越嚟越唔啱數啊！成件事係嗱，當然你話係咪多數嘅業主唔想賣佢哋嘅物業俾政府？我話俾你聽唔係，即係呢一樣嘢有市面上有啲媒體講話，多數人都唔想買嘅咁，咁實際上唔係嘅。我話俾你聽，其實多數人咧都想 move on 嘅，其實我係好肯定咁講。但係特區政府做好多嘢咧，你睇到都係唔公道。嗱，第一樣嘢有一個謠傳嘅，就係話特區政府要吞咗嗰啲火險。咁仲要咧就話呢個中國太平，喂，你如果淨係賠俾政府，唔賠俾啲業主咧，冇人敢喺中國公司嗰度買保險。咁講呢啲說話嘅人咧，就包括咗咩透視報。嗱，呢啲係亂講嘅，我同大家講，即係呢一部分係亂講嘅。嗰20億嘅火險啊，其實係當然要賠嘅啦。個問題係保險咧係有唔能夠雙重得益嘅原則嘅。嗱，你如果政府係收嗰啲業權，咁嗰個火險賠償咧就自然係歸特區政府嘅。個問題其實個核心一直都係你特區政府個收購價係咪公道？未補地價，我認為係公道嘅，補咗地價未必。好啦，仲有就係另外一個宏志閣嗰個問題，宏志閣嗰度理論上冇燒到嘅，實際上係而家係煙燻過啦，同埋其實應該就唔適合居住噶啦。但係你特區政府咧就完全冇公開啲樓宇勘探嘅報告嘅，其實係即係如果你政府係收購補償咗啲損失，咁你當然唔可以又收政府錢又收保險金啦。個問題就係你特區政府出嗰個，尤其是係嗰啲補咗地價嗰啲業主，其實好多拗拗聲。喂，補添啲得唔得先？同埋有啲人係新裝修嘅，你添啲得唔得先？其實就係即係你特區政府佢連份樓宇勘察嘅報告都冇公開嘅，而家保險嗰度賠幾多又係唔清唔楚嘅。咁結果咧就係佢哋而家俾人嘅感覺咧就係日日揾條友催你簽字賣樓。其實而家嗰個情況係你特區政府比較容易啲解決嘅就係你出翻一個公道少少嘅價錢，即係你買咗人哋嘅業權之後，佢可以攞嚿錢喺同區買同樣嘅嘢，咁咪公道咯。類似啊，唔使話同樣啊，類似嘅嘢咧，咁咪公道咯。但唔係喎，而家即係你睇到
市面上一個好特別嘅情況就係、都未開呢個業主大會，就整篇社評出嚟，咩慎防咩以災亂港嗰啲，叫即係話啲業其實根本都未開業主大會，就當啲業主會以災亂港。我哋咁樣嚇啲人唔得㗎喎，呢啲真係成件事唔啱數啊！李生姐，你講下，同文革冇分別㗎，即係以前文革召開嗰啲街坊會，所以我點解咁憎嗰啲街坊嗰啲八婆咧？即係嗰啲居委會主任啊。所以你話阿張敬軒個老豆阿咩，佢阿公係斯尼唔斯嘅老母，唔講呢句唔得。街坊佢阿爸係嗰啲街坊街道委員會，你大家睇在人間得噶啦，睇呢個喺你人世間定係在人間啊？喺人世間係啦，你可以知道嗰啲街道委員會嗰啲所謂嘅主任咩德性啊，什麼人先咁啊，開親會叫你啲人先讀毛澤東選擇，跟住叫你啲人唔俾你啲人亂咁講嘢噶，講錯啊上報拉你，擾亂革命形勢。咁啊，所以變咗大陸啲人，你大家有翻個鄉下噶啦，嗰啲公社啊、大隊啊開會，邊有人發音嘅啫？冇人發音噶，係咪先？包括嗰啲外邊嗰啲人話中國人大有政協又好，係舉手機器，習慣咗啊嘛。以前喐啲上綱上線，你依家你蛋散強咪喺度上綱上線咯，人哋都未講嘢，已經話你啲人小心以災亂港，咁邊個講啊？咁你警察村啲講晒得啦，你蛋散強講晒得啦，咁開業主會嚟做咩啫？開業主會又好乜都，就係俾大家表達個人嘅意見，你嘅諗法，你講出嚟，搞到好似反右咁上綱上線，喐啲拉你去做右派，反配你去大西北，佢家嘅做法係一模一樣噶，真係噶，所以我都話冇心機聽就咁，我連聽都唔想聽。唔係一個我唔想聽，第二個咧，我見到咁樣咧，好 upset 啊！個香港變到咁樣，你而家話嗰啲招標又好，乜都好，一班揾咗錢咪到第二班又嚟咯，又上嚟咯。你香港一日有貪污，就啲戲就不斷咁上演噶啦，輪住上演。你蔡照黎生姐，你嗰邊可能黎生姐，你嗰邊個網絡可能有啲問題。嗱，你等我講一講先啦。阿丁佢就話政府收購價已經好高，新居屋都係5600一尺左右，其實就咁嘅。未補地價咧，嗰啲係 OK 嘅。我之前都講過噶啦，但係咧，你而家要買翻好似宏福苑嗰個地方，即係嗰個地點啊 ，location 啊，你唔可以同啲新居屋比嘅，即係我嘅睇法就係咁啦。因為啲新居屋咧，如果啲位置好嗰啲咧，就唔係5600蚊嘅，即係我個睇法啦嚇。即係當然係咁，所以你話佢哋收嘅錢啱唔啱咁？我一直都係話未補地價 OK，但係補咗地價實在係偏低嘅，呢個係。阿丁亦都講佢保險係冇攞突，呢個亦都係啱嘅。其實就黎生姐唔好意思打斷你，因為你喺度跳出跳入啊。頭先我唔緊要，你講，我聽緊。我都講到冇嘢講，我對住佢哋，我唔想講啊，好煩。我對住佢哋，我俾啲嘢講。唔係你其實最主要我打斷你咧，就係因為你嗰度已經冇咗聲，
所以我先打斷你嘅。有啲電聲添啊，仲要唔知發生咩事。anyway，唔知咩事啊，聽唔清楚啊。anyway，嗱，係啦，唔緊要啦。即係你特區政府嗯佢而家計過條數噶啦。咁其實你話會唔會用到公帑咁？我話俾你聽都唔會噶啦。其實仲有佢收埋咗嗰啲捐款啊嘛，特區政府嗰啲捐款即係俾災民嘅。咁究竟啲數點？其實特區政府都係未公開嘅啲數。我話俾大家聽，宏福苑其實即係你可以睇清楚嘅話，就係你聽嗰個聽證會。我知道黎生姐唔中意聽，但係冇辦法，我都要講噶啦。其實佢個聽證會裏邊有好多嘢已經係行政失當範疇裏邊嘅嘢嚟噶啦。